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次我整嘅係涼拌大豆芽，材料有大豆芽3蚊、紅椒1隻、麻油、生抽、香醋、芝麻、砂糖。首先我哋用隻鑊煲啲水，煲到佢大滾嘅時候，將啲大豆芽放落去灼30秒。呢個時候我哋準備啲冰水，撈起啲大豆芽放入啲冰水度冰佢1分鐘。冰完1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將啲大豆芽盛起盛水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要準備啲汁料。汁料方面，我哋有1湯羹生抽、1湯羹香醋、1茶羹砂糖、適量嘅麻油。我哋將呢啲材料汁料準備好之後，就放入一隻碗度。放一隻碗就放入啲大豆芽，放大豆芽就將佢拌勻啲汁料同啲大豆芽，然之後就撒上芝麻。撒上芝麻之後，我哋就將嗰隻紅椒剪一粒粒放喺面。放完面之後，我哋又將佢蓋上個碗蓋，雪入雪櫃，雪去雪半小時。雪完半小時之後，我哋呢個涼拌大豆芽就完成噶啦，涼涼快快爽爽，幾好食噶。呢個時候都涼涼爽爽噶，幾好噶，大家有興趣試下啦。拜拜。